時候造成嘅。生產時候造成。咁產前嘅產檢咧？產前檢係咩情況你知嘛？產前嘅病歷有冇睇過你？唔係產前產檢，你係院長你有冇睇？你依家乜嘢都唔知，最好嗌翻嗰個。你唔好講啊！反正我只能明確一樣嘢，呢個我知道嘅情況就係呢個呢個孕婦因為死亡最主要原因係羊水栓塞。好。第二，乜嘢原因造成呢個羊水栓塞咧？係由於佢生產呢個病人生產過程之中嘅造成呢種羊水栓塞。我想聽下院長嘅。咁啊，呢個羊水栓塞正常嚟講，有部分人係救治得到嘅，有部分人係救治唔到嘅。我只能咁講，明白？咁啊，究竟呢個病人係點解救治唔到？你話醫院喺整個過程之中有咩存在唔夠嘅地方咧？我覺得呢樣嘢我唔否定佢有，一定可能會存在這或者邊啲不足嘅地方。我唔敢否定話冇事，我從頭到尾都冇事。但係其實我想係知道一樣嘢就係，咁我真係首先呢個羊水栓塞係唔係咧？其實我心裏冇數，我只能係講臨床上最好最有法律嘅依據就係做屍體解剖，係嘛？咁你調翻轉頭，你話家屬我唔認，唔係羊水栓塞咁我都冇真專家，我只能講臨床話俾你知一樣嘢啫。唔係阿院長，我想問你，所以喺整個過程院長，你已經問完啦嚇，咁到我想問翻院長嗱，你直至到今日嚇，你呢件事已經發生咗2日啦，咁你院長應該亦都聽聞啦，有數。唔係，我已經開咗2次會。開2次會。咁你到而家為止，到今日到呢刻為止，你清唔清楚呢個產婦入產室之前嗰個情況啊？有冇了解過啊？有冇睇過呢個病歷啊？我大概睇過。大概睇過啊？但係我哋首先前可唔可以講一次俾我哋聽？睇錯。中如中心醫院院長，人死咗2日啦。而家你告訴我話俾我聽，你係大概睇過嗰個病歷，冇去認真去睇過。嗱，我同你講，我作為院長，我首先唔係呢個專業，我會叫我嘅專家去認真睇呢個病歷，因為我唔係呢個專業嚇，我唔敢講，因為生仔係點樣生。點解你唔去認真？我只能係要佢個情況。我個人認為你喺度講緊大話喎。我個人認為嚇，冇。你點樣認為冇問題？我個人認為。但我只能講一句話，我作為院長，我要組織相關嘅專家對呢個病歷。咁專家有冇同你分析啊？有。咁係產前嘅產檢係咩情況啊？你講我聽。首先產前我唔咩情況？你同我講。嗱，首先情況一句話，呢個病人，我同你講，佢係入咗嚟應該係8月2日到嘅，我記得入咗嚟2日嘅呢個病人。係憑你記得。我記得係2日到，因為話我同你講，我作為院長，我唔可能管呢個病人嘅細緻情況。首先我只係揸一樣嘢，第一有冇錯醫院，你心裏要有數。第二醫院要咩嘅責任，醫院一定要去咩？嗱，院長我又打斷你，唔好意思，因為你啱先同我講過，你已經開咗2次會啦。咁呢2次會梗係由頭了解到尾啦。咁你喺了解我個妹產前產檢咩情況，一直至到入產室又發生咩事，做手術又發生咩事，你肯定要由頭至尾了解。因為呢個唔係話感冒發燒，係死人啦，係1屍2命死人，咁你肯定要由頭至尾去了解。咁我想睇下你深入了解嘅情況係點樣，你可唔可以同我陳述下？最了解情況。我點解要同你直述呢樣嘢？你明白？我表咗我作為院長，我表咗個態，你仲唔識啫？咁你話冇錯啊嘛？你而家唔承認錯啊嘛？第一，我已經表述咗2樣嘢。醫院對呢件事情，所有嘅反正我知道一樣嘢前提，呢個病人嘅死亡嘅原因係乜嘢嘢？目前個臨床診斷係乜嘢嘢？我心裏有數。咁你嘅專家話俾你聽。係羊水栓塞。我知道係，你都判斷羊水栓塞啦。咁你嘅產檢入產室前嘅檢查係如何㗎？係咩情況啊？係喺好安全嘅情況。佢入院唔係佢要開刀，肯定有個原因先要開刀㗎，係咪？咁你知唔知道咩原因啊？係因為我同你講啦。你同我講都得，冇問題。我留到尾話俾你聽。我同你講，因為你身為院長到而家到呢一刻為止，你唔係好清楚呢件事係咪？唔係，我好清楚呢件事，但係我好唔清楚一樣嘢係咩意思？細節嘅嘢我唔可能好清楚。你幾點入產室？幾點去做乜嘢？唔係我。細節你都仲唔清楚？我亦都唔需要同你講呢樣嘅嘢。嗱，如果你話要清楚，我只能係揾我哋嘅專家嚟，我哋嘅主任過嚟同你講。我最清楚。身為院長，你明話開過2次會。我身為院長，我第一時間開呢個會。第一，呢個病人嘅死亡嘅原因正唔正常？係我作為院長要清楚嘅。
即係你唔需要知道，你唔需要了解佢有產室前首先我咩情況，首先我產室發生咩情況，你係唔需要知。首先我唔係呢方面嘅專家，我唔係產科嘅專家。溫院長唔係呢方面嘅專家。係，我唔係產科嘅專家。點管理嘅呢個雞棚啊？我要知道，所以我就只能係揸管理啦。我點管理啲雞棚咧？你都唔知道。阿盧生，我只係知道嗱，呢個產婦一句話，我係要揸管理，就係意思係最基本一樣嘢。呢個產婦應唔應該開刀？嗱，我覺得呢啲係需要我哋揸管理嘅。咁點樣開刀一定唔係溫院長話，溫院長一定唔識嘅，因為我唔係呢個專業，究竟係點樣開刀，我一定唔清楚。咁第二，我個醫生有冇盡職盡責開刀，我先要去掌握個情況。咁你明白點？我覺得我哋整個醫生喺過程之中係有存在不足嘅地方，唔出奇。嗱，可能你話係咪一定呢個時間去多，或者遲10分鐘，或者早10分鐘點樣有？呢啲我覺得都有可能。但係呢啲我覺得其實你對醫院有意見，我哋可以揾第三方嚟評判㗎。我唔想去評判呢樣嘢。阿院長，我而家講扯嚟扯去，唔好講呢啲。我想問你。你答我，你問我又答你，係咪？你講。我想問你，身為院長，你應該係好清楚，肯定要了解2次會議啦，肯定要了解你入去產房之前嘅情況係如何嘅，係咪好正常咁入去產房？你去生產，咁入到生產嘅情況又如何？你肯定一定要了解下。你有冇了解先？了解。好，咁你可唔可以陳述下俾我？陳述第一時間，呢個病人係有健唔健康先？你病人健唔健康先？個細路仔，我問你嗰個病人健唔健康啊？因為個細路仔有需要開刀去做呢個手術，個母親啊，因為個細路仔嘅原因需要開刀去做呢個手術。你而家到此，你都冇去回覆我入產房之前嘅情況。入產房之前乜嘢嘅情況？產檢。叫病人健唔健康啊？得與唔得，你都照推落去，咁嘅咩？入產房之前嘅情況。你先推落去產。入醫院先。生產㗎。入產房先。入產房之前呢個人正唔正常？一定係按有手術指徵，我哋叫做，係嘛？即係有開刀嘅指徵先推入去啦。冇開刀嘅指徵係唔可以推入產房㗎。你要明白一樣嘢，一定有開刀嘅指徵。你而家到而家都未明確入產房之前嘅情況，你只要話嗰入產房之前係乜嘢情況就得啦。入產房嘅情況就係因為有開刀嘅指徵，呢個產婦有開刀指徵，係咪？咁啊，預產期去到邊度？產房。具體嗱入產房唔係入產房，即係入做手術，因為有手術。我而家問你唔係做手術，我而家問你，我個妹準備要入產房之前嘅檢查係如何？呢樣嘢乜嘢情況？呢樣嘅情況，我作為主管院長，我一定係唔清楚。我要揾翻個主任。去同你解釋。咁你開咗2次會，開咗啲乜嘢？我正話所講啦，第一連咁都唔清楚喎，你好似冇開過會咁，我覺得你講緊大話喎。對呢個病人，我哋處理個過程之中有冇原則性嘅問題，我要好清楚。第二，造成呢個病人死亡嘅原因係咩？我要好清楚。係咯，點解你淨係知道結果，你唔去了解乜因乜事有呢個結果咧？入產前。咁你想問我要呢個結果，你自己想講咩先？你想表述一樣咩？咁你知道你醫院嘅錯？我知道，你話我醫院錯，你可以直接話俾我知。唔係，我可以接受，我可以接受。但係你話你話你有乜嘢咩錯？你話俾我知。院長，我問嘅嘢，永遠都答我唔到。嗱，我首先我前提話俾你知，你問到呢個病人咁技術嘅嘢，咁專業嘅嘢，我一定係冇辦法答到你㗎。我亦都希望你好專業，一個醫唔會理你。我話你哋嗰啲前台都已經了解咗啦，因為有病歷睇，而係我發覺你院長你去了解，開咗2次會，去了解，根本就冇由頭去了解到尾。如果你有由頭了解到尾咧，你肯定都知道，呢個病人幾月幾號入嚟，然之後喺咩時候就做乜嘢，做咩產檢係發生咩事，係有咩情況出現，然之後幾點鐘因咩事又要入去產房。到產房又會發生咩事？你係咪應該咁了解？醫生有冇同你講？我想話你去開會有冇同你講？同我醫生你有冇去了解？同我講一樣嘢，明白？呢個醫生話俾我知，呢個病人係必須要去做手術。但我知道就係呢樣嘢啫。我係兩個醫生，只係話你啦，就唔同嘅。第二，呢個病人，呢個唔係病人，呢個產婦必須要做手術。係。嗱，我表示一樣。嗰個醫生只係話俾你聽，只係同你解釋咗話點解要做手術係咪？有指定要做手術。但係冇同你講入產
產前有咩情況，入到產房有咩情況，然之後要做手術，有冇咁講？係咪？冇，呢樣嘢唔需要我同我講呢樣嘢。係冇，因為佢唔需要同你講，院長亦都唔需要了解。冇錯，我可以我明講呢樣嘢。我係作為，如果假設呢樣嘢都要話俾每一個院長知，咁我係冇辦法可以接受到呢樣嘢。好明確話俾你知。嗱，我只係講一樣，我開會目的係一樣嘢。第一，你究竟應唔應該做手術？我會問清楚。第二，喺做手術過程之中，咁你覺得應唔應該做手術咧？有指徵應該。有咩指跡啊？我想問下。嗱，你唔好問我咁專業嘅嘢，我都話我唔係呢個專業。咁你咪話啱先咪講咗話嗰個醫生你使唔使我揾？同你講咗。你使唔使揾我嘅主任嚟同你講咧？最好啦。唔使遲。嗱，我先講，你啱先咪同我講咗話，醫生已經同你講咗，因咩事要做手術嘛？係。咁因咩事做手術咧？係啦，呢樣嘢因咩事做手術係醫生啦。如果我答俾你聽，你講咗啦咩？我講我一定要答你㗎啦，我好明確話俾你知，我同你講一句話，我作為院長，我好難管得咁細啲。院長你明白一樣嘢？嗱，我係明白，應唔應該要做手術，我院長要清楚。第二，呢個做手術造成乜嘢病人嘅死亡，我要清楚。嗱，我覺得係好清楚一樣嘢。你話一定要我講嗰啲嘢專業，我一定講唔到。第二，呢單事有事，醫院一定要孭責任，我一定會去孭。嗱，我可以明確表述呢樣嘢。唔緊要啊，院長，我明白一樣嘢。我想講呢個問題。我想我細妹，從頭到尾，可以冇問題，從未入，即係帶嗰個 B B 開始喺你嗰度咧復診，就至到入產房，至到出嚟，一定我一二話俾你聽，等你了解咗，你冇了解啊嘛，你話俾我聽，呢個知冇問題㗎。係嘛？咁你因為你唔清楚，我肯定話你聽啦。你可以話俾我知。因為你院長你真係冇了解呢啲問題。你話我院長想同你解決，你話我做我做唔夠好點樣好？因為我冇可能會好細緻了解呢個。明白，院長事務繁忙。係。我只係講，我只係一出現呢個事，我好緊張啦。唔係話你院長唔係死人啊！都係好簡單。錯。呢個病人一話佢冇用啊！你講112話俾院長聽。我想嚟表述一樣嘢。唔係院長話可以嗌埋嗰個。嗱，你講句話先。嗱，第一，我唔使講任何嘢啦。嗱，呢個病人一話出現搶救，我係第一時間去到 ICU 嘅。我會清楚係你一定會要去。我反正我第一時間去到 ICU 嘅。我知道。我一聽到7點幾，我就第一時間去 ICU 嘅。我係做啲全院嘅專家嚟搶救嘅。包括廣州市、廣東省嘅專家，我係親自寫字，包括佢做手術，我係親自喺手術室㗎。反正我一出現呢個問題，我係喺度跟嘅，你放心，你唔好話我，只要我做得好唔好，我唔需要人哋嘅評論，反正我哋盡量去做咗呢樣嘅嘢。好清楚你。嗱，我表述，乜你話要將整個過程話俾我知，我願意聽，冇問題，你可以講晒俾我知。咁你嗰個主診醫生？唔係。我想。等你個主診一齊，如果唔係咧，唔需要講，我唔需要個主治醫生過嚟，我院方我代表院方，你可以將你嘅情況話俾我知。唔需要你個主診醫生。唔需要。好，我就話俾你。你可以話俾我知，冇問題。將我所見到。了解嘅情況話俾我知。邀請。